大家會唔會同我一樣都覺得好攰，好想休息下？好似呢個星期花咗好多精神時間、頭腦去處理好多嘢啦，係時候都好想個腦靜落嚟，好想即係放鬆一下，唔再咁用大人嘅頭腦去做人啊！因為好似覺得做大人已經做得好辛苦，不如俾我做下細路仔啦，唔好做咁多決定啦，求其一啲啦，隨便一啲啦。如果係有呢個感覺嘅話呢，真係不妨 follow 你自己嘅心咯。有時候我都明白嘅，做人太多責任，生活上邊亦都有太多嘢要你去負責咁樣。咁如果能夠抽到時間俾自己放鬆啊，俾自己放低頭腦啊，好好咁樣休息下、玩下、去睇下風景、去做下一啲平時覺得係無聊嘅嘢呢，我覺得有時候人生都需要咁樣樣去放鬆一下咯。好唔好啊？今日星期五最後一日，今日做唔到就聽日咯。星期六、星期日應該可以俾大家去 hea 下、放鬆下嘅，好冇？